咁我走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點解又咁夜先返啊？你睇下你，做埋啲無聊嘢。我講過幾多次，讀完書有時間就返嚟學下點樣繼承呢間士多。你硬係唔聽阿婆講嘅。做咩啊？玩音樂有咩問題啊？佢係我夢想嚟㗎，有咩困難咪克服佢咯。繼承呢間士多冇用㗎。羅培興，你咩態度啊？道歉！做咩啫？我就係話冇用啊！阿興，原來你喺呢度。哎呀，做咩啊？好小事啫嘛，你知你阿婆㗎？佢根本都冇諗過我感受，佢一心只係想揾人繼承佢間士多啫嘛。佢只係心急咗啲啫。你婆婆咁錫你，你都唔係唔知係咪嚇？唔好鬥氣啦。喂，喂，阿興，你阿婆入咗醫院啦，你快啲過嚟啦！咩啊？咩啊？我要過嚟啊！婆婆喺邊？婆婆咧？婆婆而家喺手術室，不過婆婆會冇事嘅。婆婆，坐低先，坐低先，我哋等醫生出嚟。醫生，婆婆點啊？我媽點啊？婆婆咧？而家安全，你可以帶佢翻屋企休息下觀察咁樣。唔該，醫生，唔該。冇事啦，冇事啦。婆婆，我幫你啦，你快啲飲水啦，小心啊，慢慢。對唔住啊，婆婆，我唔應該咁樣咁冇禮貌同你講嘢㗎，都唔應該咁樣話你間士多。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好啦。我唔係嬲你，我只係擔心你玩音樂嘅話會好困難啫。你知啦，香港樂壇競爭咁大，咁如果你可以一路做音樂，一路搞間士多嘅話，咁唔係對你有保障咩？你話係咪？嗯，咁樣啦，我應承你啦，我以後會好好咁學識點樣去經營間士多，但係你都要俾我玩音樂㗎。好啦，咁樣咪好咯。